咧喺大丁溫泉鄉站咧落咗車咧，就一路向前行到嚟呢度咯。咁呢個時間咧，其實已經係接近3點噶啦。咁好多鋪頭咧就閂晒啦，咁又冇嘢食喎。哇！一聽到話閂咗門，你睇下，成條街都冇鋪頭開門，幾沮喪啊！跟住咧，呢間其實佢個營業時間都係至到3點。問下佢啦，跟住佢就話：喂，可以入嚟食啊！咁就非常之歡迎我哋啦。跟住，好啦，我而家入去啦。間餐廳咧個裝修都好鬼懷舊嘅啫，入到嚟咧好有日劇嘅 feel 啊！哇！呢間鋪頭嘅牆上面嘅擺設咧都好似有啲故事咁啊！仲有啊，你睇下個電話，有啲味精、饅頭。我頭先呢一個飯好似好平嘅啫喎，一咩嘛，1,300yen啫喎。1,400啊，你嗰個？睇下1,400啊，係啊，我1290先抵啊！哇！你睇下已經有 tempura， 哇！有冇落去？界阿爾卑斯係呢個星野集團呢，喺大丁溫泉鄉嘅度假酒店完成咗呢個立山黑部之旅，我哋就決定呢嘆下世界，好好放鬆。呢度係咖啡廳同埋休息室。free 嘅 coffee。除咗咖啡機之外呢，仲擺咗好多茶包呢，俾啲客人選擇㗎。有 apple tea 啦 ，herb tea 啦。每日下晝3點鐘開始呢，酒店呢就會安排一個叫道地日式鄉村體驗喎。咁啊，俾啲客人圍住個地爐，咁啊坐埋一齊，食下鹹菜包啊，又飲下茶咁樣啦。主持人呢就喺度講解鄉村咩圍爐嘅起源啦，其實咪係大家坐埋一齊八八卦卦咯。不過圍爐嘅氣氛呢真係唔錯啊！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而家輪到我哋食茶點啦。呢個就係喺個鐵鍋上面燒嘅鹹菜包。係啲蔬菜嚟㗎，好味啊！幾得意。咁好味啊！仲有我哋嘅房間呢，被安排喺地下122號房。你好啊！你好啊！你好似上次咁啊！係啊，但呢間房好靚喎，係咪咧？你喺條樓梯都小心啲啊！樓梯入邊，之後隔離。哇！間房好大啊，3張大床呢，齊齊整咁拍喺度喎。個地台上面就係榻榻米啦。L 型嘅長梳化擺滿晒 cushion， 真係家一樣嘅感覺啊！睇下雪櫃裏邊有啲咩先。而家好多酒店咧都係即係浴室啦、洗面盤啦，係啊，同埋廁所係分開。之後有個廁所一樣，花灑都有喎，唔驚喎。係咯，睇下佢啲浴室用品。花灑好聽，我中意啦。浴室用品我係咪佢中意啊呢個。哋自己嘅品牌嚟嘅喎，係界嘅自己品牌嘅喎。啲嘢就係喺晒呢度噶啦。哇！我諗呢啲係佢哋啲毛巾啊、牙刷啦。哇！個包裝好靚。然之後咧，洗手液啦、洗面啦，呢個咧，哇！
cushion 啊，成都有齊喎。哎呀，好舒服啊！睇下，哇，咁大張梳化喎，可以今晚喺度瞓覺都得咯。咦，已經麗欣喺度嘆緊咯喎。我望呢有杯咖啡啊！哇！呢度啲人咁文藝嘅，擺定啲書喺度俾你睇喎。呢本係日本旅遊手冊啊！呢杯咧，哇，係講關於咩咧？有個茶字，唔通介紹啲茶？睇下先。哇，有啲咁嘅漫畫書喎。阿欣啊，睇下啲書。呢度嘅，咦？呢個可能係啲即係請我哋食嘅喎，係唔使錢嘅果子啊！我覺得咧喺今晚喺呢度度假咧好正啊！你睇下，一個人花心。欣欣，正唔正啊？正，俾個封信你，接住。向腳咗佢。哇！哎呀！酒店環境充滿住呢個日式建築風格，傳統嘅日式小屋設計，路邊堆砌出嚟嘅小溪流水，行緊呢條廊咧，好似做緊大澳啊！日本嗰啲咧宮女咧就要行。今晚可以錯過嘅溫泉體驗，泉水咧係來自呢個秘湯角溫泉。今晚咧一定要嚟試下啦！酒店裏邊咧都有間特產店嘅，佢賣緊啲土產咧，有部分都幾有當地特色㗎。不過價錢呢就比出邊呢貴咗少少。小布斯叔，喂，有雷鳥喎！咩嚟㗎呢個？七味粉啊！哇個去到嗰度，點解？櫃裏邊擺嘅都係酒精飲品喎。食晚飯之前，我哋又去返圍爐嗰間房。今次呢，我哋就係一個清酒嘅體驗。嗱，嗰啲清酒而家一壺呢，就係擺喺熱水度呢，保溫啊！一陣間就有熱嘅沙茄飲啦。自己嘅飛機，咁我而家啲人都好嚟喎，都幾多人。我自己呢，就要咗一壺清酒試下啦。係，thank you。同我沙茄 ，come in，cheers。咁我試咩試下咯咩？除咗沙茄同埋茶之外呢，同時都有一碟醃咗嘅菜脯咧，俾我哋試啊！我繼續咧自斟自飲，清酒嘅味好香啊！我諗飲少少應該唔會醉啩。阿玲呢幫阿小姐吹凍緊杯熱茶。到咗晚餐時間，我哋去到餐廳嗰度啦。咁呢，佢哋就帶咗我哋入一間房喎。
哇，私隱度極高啊！我哋一團人一個廳房啊，一陣間可以好寧靜咁咧嘆個晚餐啦。Joyce 喺度咧幫我整緊 wasabi， 有冇啊？有冇啊？佢自己啊，就有啊有。磨到啦，磨到啦！我哋呢個前菜係個開胃前菜。我俾你睇下我個前菜。阿 Cammy 嘅前菜竟然俾人換咗嚿豆腐。咁你唔食噶嘛？咁你可以俾落蝦我啫。咁阿國咧就好努力咁喺度磨緊呢個 wasabi 啦。喂，公唔公備啊？問嚟睇下。唔算，唔公備㗎。驚你啊驚！好香啊！係咩？好香啊個 wasabi，梗係啦，自己親手磨㗎嘛。佢新鮮係好味啲嘅。繼續喺水度，喺度水度咩㗎？可能頭先就喺嗰度種嗰啲嚟。係啊，佢都話係㗎。就係種完啊嘛，種完自己攞上嚟，呢度係自己種。佢嗰個好少嘢嚟嘅啫。阿梁小欣已經忍唔住啦，係啦，派一份俾我。我咧，再咧，媽咪咧，俾咗啦。俾咗啦。三叔咧，三叔咧。哇！哥你扶住，冇個骨質豆腐㗎。佢俾人呃咗食豆腐。你食嘢都唔使理我，我影我自己嘅。喂，個牛肉係咪點呢個咧？佢個前菜咧捲咗係咁樣。每人一份，係每人一份嘅啫。每人一份嘅啫，先。係燒牛肉，但係唔老嘅，好腍。好有牛呢個係第二味道廚，我呢個叫春山三彩真薯喎，真係有樹嚟嘅喎，好靚啊！我就係嗰塊日本嘅辣椒葉，呢塊日本嘅辣椒葉，然後 fish cake 嚟㗎，魚蛋啊！你睇下，魚蛋咧，總之係直情好似咧喺三海上面咁樣。呢個就係魚蛋啊！係啊，最底嗰個。哇！最底嗰個。哎呦，冧跳水啊佢！最底嗰個魚蛋啊！幾靚！哎又跳水，你想點啊？攞個圓揼嘅擺喺呢度食啊！我哋今晚咧個晚餐嗰個拼盤咧真係好靚，你睇下係咪好靚？你睇下裏邊八彩嘅呢個，其中有一款係馬肉、鯛魚、三文魚。你爹哋話今日呢啲係熟唔記得咗啦。This is trout. This is trout, and this is salmon. salmon。 And we have two type of soy sauce. Soy sauce. This is normal soy sauce. This is nametake soy sauce. This nametake is one of the mushroom. Mushroom, yes. Here we change it. This one only. OK。蛋，This one last. 呢個係一個馬肉。馬肉啊嘛，咁蛋。唔係啊，唔知啲咩嚟。而家咧，我哋又上第二個菜啦。點樣啊，梁小欣？我聽你好讚嘆咁樣喎。炸嘢嘛。我都唔係中意食。呢個炸呢個綠色呢個係決賽啊。係啊。其實呢個決賽咧 Tempura 喺日本係 Try the dish. Please use this. Lemon. 哇！呢個係魚嚟嘅，好似係咪啊？係蒸啊，佢話蒸到魚嘛。OK。阿欣，你又揭開佢啊！哇！魚嚟食。哇！ Oh my god！好靚梁小姐下次係咩嚟嘅咧？嗰個唔係又到我啦，又到我啦！噔噔噔噔！大家嗰嚿我幾好啊，有魚皮啊！呢個係咪鯛魚？係啊，鯛鷹葉蒸啊！係中意食㗎。影埋你哋嘅牛肉先。咁咪近啲先。你介
加飯加嗰度就飽啦。我諗蘿蔔你試下咯。洋葱嚟嘅真係，唔係啊，蘿蔔蘿蔔嚟嘅蘿蔔啊！個甜品嚟咗啦，你睇下，就係個蘋果乾嘅 sherbet 啦，跟住就有個 honey 嘅 wasabi 喎，佢。And this sauce is yogurt sauce with Yogurt. wasabi. wasabi，哎呀，你發燒 It's little spicy if you like. little spice 嗱 And this is all for me. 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Have a nice day. Thank 辣辣地喎，你唔食辣嘅。我試少少，阿欣唔好落。 you. 咁佢話呢個華沙呢個係咪上邊少㗎？係又加咗 wasabi 咧，辣辣地喎。咁我試下先。第二日嘅朝早咧，我哋又翻去圍爐嘅房間，為咗咧體驗呢個晨早樂喎。原來咧係體驗呢個鄉村風味嘅白粥。碗粥咧好結啊，好似啲糊仔咁樣。咁咧，我哋而家攞咗呢碗晨早粥啦。咁攞咗碗粥之後咧，就要去畢啲調味嘅。係啊，可以自己加鹽或者加啲醃製嘅醬調味。咁咧就會加少少味啦。係啦。咁就完成咗㗎啦。呢一鍋咧，今朝早餐呢一鍋就係個麵豉。咁跟住呢度咧，哇，三文魚啦、魚子啦，跟住好多咧啲配菜，仲有個蛋蛋，係咩嚟嘅？落雨機嗰陣時候，哇，好大粒魚蛋喎！咁多位食早餐啦！今次入住界阿爾卑斯溫泉酒店呢，我就好滿意啦，因為佢整體嘅感覺呢，都令到我哋好舒服嘅，同埋佢有唔同嘅各種文化體驗呢，真係豐富咗我哋嘅知識啦，亦都為我哋呢個旅程呢留低好美好嘅回憶。